我哋嘅觀眾咧，真係一直對阿里巴巴都極有興趣嘅。你覺得啊，今日咁樣跌一跌，90蚊都穿埋啦，可唔可以考慮一下？如果係分段吸納嘅，今日可唔可以留得住咧？如果你選擇分段吸納，的確係可以嘅。咁因為你講緊現階段都平翻好多啦。我哋講緊而家唯一驚就係講緊市場會有啲恐慌性拋售出嚟。咁阿里巴巴依一刻嗰啲沽壓啦，就我覺得係完全可以用恐慌性拋售嚟去解釋翻嘅。因為講緊阿里巴巴會有機會喺美國退市呢啲風險啦。基本上就不是第一天出現的，但是市場我們正如所說沒可能不害怕，所以現階段就出現這種。所以如果你用一些分住吸納的形式去罵那可以的，但是你不要想兩住、哎、這些買完80元買完那就沒事了。即這些市況最重要，你不要有一個心態上面喂買完很短線，說一年內就可以好像直升機那樣升上去。所以你真的很有興趣做一些真的偏長線的投資的時候，這個水平上面你還是要預分很多注，千萬不要抱一個阿心信，就是上次三月那些低位就等於一定見了底了，一穿底你就說還要留，可能說很多很多注才有機會說用一個平均成本法去陷贏。但我覺得認同的，在目前這個水平八字頭這些位置，你用平均法成本法去陷贏這隻股份，只要它有個穩定的盈利能力，咁講緊實際長遠嚟講，唔係啲咩質素好差嘅公司上面經營不善啊等等狀況喺度啦。用時間，所謂嘅時間幾多啦？二至三五七年咁計啦，即係快則兩年，正常情況係三五七年咁。你咁樣去分住咁鬧，喺呢段 period 可以不斷咁隔段時間去鬧貨啦 ，OK 嘅。但唔好諗住短時間內即刻馬上可以好快咁吸納住啦。咁相反地咧，出完個業績先至諗，係會唔會有必要需要加快去鬧貨啦？其實就講緊啱啱提及到啦，阿 Vandy 講緊就市場嗰個中位數啦，中位數就問題唔大嘅，但係市場有一班樂觀嘅人士啦，譬如你睇到就係講緊睇阿里巴巴目標價仲係200幾蚊樓上嗰啲啦，有好多就覺得第二季已經開始能夠扭轉個下跌勢頭喺度，呢啲就係過分樂觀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就冇必要話喺業績前即刻好心急去買住。咁但係如果你採取一啲分注吸納嘅，真係做長線部署呢啲位置開始去鬧啦，我覺得問題真係唔大嘅。我亦都唔預料話個股價一定要穿80蚊呢啲位置，但如果你做分注吸納嘅啦，我會抱住一個心態就係、穿埋80蚊咪有啲低位上面去執平貨咯，咁就 OK 啦。咁所以我覺得認同，如果你做啲短線部署啦，我哋上個禮拜講過嘅，阿里巴巴一穿100蚊啦，你就真係應該要驚，應該要識得走，走咗啦，咁咪再等低位買翻咯。咁但係如果你講緊做啲長線部署嘅，譬如之前100蚊樓上買咗做長線啦，咁問翻自己有冇咁嘅風險承受能力？咁如果你係冇嘅，咁咪唔好咁心急加注住咯。我覺得都有得受，呢啲股份我覺得長線啦，我唔睇得太過負面嘅。但短線啦，咁而家係市場焦點嚟㗎，咁啲沽壓會好大機會喺邊咯？咪做呢啲咯。即係始終短線上面有陣時就好多資金上面係做啲投機部署啦，唔係淨係即係炒升跌嘅，甚至會可能講緊做一啲衍生工具。去做一些對沖啊，或者甚至沽壓啦、啊。阿里巴巴短線的沽壓應該會是大的，所以如果你是採取一些長線分注吸納問題，部署沒問題，但是一注過的話就不會那麼快這些水平估底。